大家好啊，咁利物浦喺上個禮拜總算叫有一場比較個場面比較好啲嘅勝仗啊，係贏咗拜頓2-0。咁呢場波都話啦，依家老實講踢得好，一場好一場壞。一場好唔代表咩嘢啊？係咪利物浦真係翻咗嚟咧？咁啊未必係。咁只不過總算叫做呢場波叫做贏得冇咁險啦，叫做咁。其實想講嘅都唔係好多啊，都話利物浦真係要睇定咗譬如好似今場嚟緊對住熱刺啦，可唔可以贏翻場咧？即係一路可以保持翻個勝仗咧，先至可以再睇到利物浦究竟個表現係咪穩定翻咧？如果唔係就暫時嚟講都係好似去翻以前嘅利物浦海鮮波咁樣時好時壞。人腳上面其實就應該係要可以保持到嘅。睇下會唔會可以真係上翻力啦。因為始終同以前比就唔同啊。以前海鮮波就真係人腳上面其實真係好一般，好一般。依家嘅利物浦嘅人腳其實都尚算係齊全嘅。其實應該係可以打翻一啲穩定啲嘅足球。呢場波想講嘅係咩嘢咧？就係冇加保冇沙拿，今場波出嘅可以咁講，出大部分嘅中場係支援伊基。加雲貝治啦、宗斯啦、亞利士達啦、蘇布斯禮啦，同埋沃斯。冇咗兩邊嘅左右翼鋒。其實呢場波我自己個人嚟睇就覺得打得叫唔錯，即係比起之前比較順暢。始終好似冇咗加保，成日就係要吸翻中路咁單調嘅踢法。而家前邊嗰幾個中場叫做走位都幾靈活下，反而好似個效果唔錯。包括埋連佢基斯都好似踢得好咗。因為始終個波去到加保，其實大家一睇就知道加保想點啊！一係向前去到禁區頂就扣翻埋去中路，一係就射，一係就斬入去。再唔係俾翻個短傳禁區頂，即係個路數係好單調啊！沙拿喺右邊就係成日都去唔到，變咗感覺上喺前邊成日塞住咗。但係呢一場冇咗佢哋兩個之後，真係純粹靠中場。當然啦，馬後炮咁講，贏波代表一切啦。早段亦都係開到紀錄，可以話係一個可以比較打得順暢啲。但係亦都咁講啦，沙拿喺高美斯受傷之後，其實好早亦都係入替咗。沙拿真係唔係話咩嘢。有陣時球員，我覺得真係要說一說。經過嗰件事之後，沙拿呢場波出翻嚟，大家都其實都睇到嘅，俾波去，就再唔係攞住個波，係都要死去。其實沙拿年紀大啦，你冇得再靠嗰個速度，同埋你路數踢咗咁多年，個個都研究晒你點樣去，你點樣去扣翻入中間，點樣落底線，大家都一清二楚。其實好多時候見到沙拿，佢係想去，但係其實人哋一早已經係抱住咗你個位。更加多嘅就係去唔到，一係就斷咗，一係就要交翻去後邊，就創造唔到咩機會啦。但係呢場說咗出嚟，打法上係唔同咗，真係走跑動係多咗，亦都係攞咗波爽快好多。唔會諗住一攞咗個波就去，人嘅心態就係咁我唔出，跟住你班友仔係咁頂我，又話毒射，又話成好啦。其實真係有啲改變嘅，可能都係有啲影響。佢出翻嚟俾波走，其實對波暢順咗好多。亦都睇到沙拿嘅傳送係有啲功架嘅，始終沙拿，我覺得舊年都踢得咁好，冇理由忽然之間就係會變到好似零咁樣。始終都係爛船有三分釘，始終佢都係有能力，只要唔好淨係諗住自己去，
呢啲波爽幾多，一攞個波俾，一攞個波就俾，咁變咗大家去亦都係快咗。其實呢隊利物浦係要再重新，唔係再係以前嗰種打法。既然史諾都係轉咗，同埋都係嗰句唔好太慢，快啲就好睇好多，亦都場面上叫我好啲。我唔係話睇得好，哇！利物浦翻嚟啦，唔係我唔會認為一場波一場波計。呢一只係呢場亦都咁講，白禮頓俾到利物浦嘅壓力唔多，咁變咗相對之下係舒服啲。跟住打熱刺作客，呢場波真係可以考下，係唔係真係好翻啲咧？利物浦熱刺不嬲知啊，打佢都係比較都會壓迫性啲。咁如果可以好似以往咁對熱刺可以贏翻，咁打翻上暢啲，咁可能真係隊波可能係上翻力啦。咁另外一提啦，就係中斯啦，中斯嘅表現就呢場波真係非常之出色啦。亦都咁講啦，自己覺得啦，史諾嘅打法可能係配合到佢啦。你知中斯都係一個好慢嘅人，咁但係呢場波佢真係 hold 波慢之中，叫做係真係打到真係成場滿場飛。咁尤其是如果有咁多中場係去配合，咁佢又唔使成日攞住個波一個人係咁拖慢晒，咁隊波係爽好多嘅。咁佢嘅表現亦都係真係可以話滿場飛。佢可以打後俾阿加雲貝治上，咁加雲貝治都係你都知啊，依家今季佢上嘅頻率都幾高下。咁依家有中斯幫下佢手，咁前邊麥卡蘇普斯利都係用到波嘅人，咁變咗形勢上其實呢個陣式都唔錯嘅，連沃斯都個壓力冇咁大啊，因為前面真係有多啲人手可以幫輕下佢。可以咁講，呢個會唔會係出路咧？咁樣加寶咧就真係我都成日講佢麻麻地，但我唔會否定佢嘅能力嘅。加寶大家如果睇得多，佢最多入波，我自己個人睇佢最多入波，其實反而係攝入去禁區攞第2點，即係有前鋒做掩護佢喺後邊嗰個。我覺得實實在在試下俾佢打呢啲波，可能仲好過佢喺左邊係單打獨鬥。有陣時候打多幾個中場，不過問題我哋中場如果咁樣打，冇得換喎，又係唔掂。咁轉下啦。我覺得呢個陣式都係一個可取嘅。始終我哋除非再買翻啲翼鋒翻嚟，如果唔係用咁嘅人腳，如果我哋靠沙拿同埋加寶，好似以往咁樣雙翼咁樣去踢，上兩個翼鋒咁樣去踢，其實唔係好行得通。反而依家多少少中場，等沃斯可以教下炮。其實因為蘇寶麥卡佢哋都可以教到炮嘅，咁其實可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畢竟伊基其實你睇到佢走位好肯走嘅，好肯走位。佢好，你如果睇呢場波，佢唔係單單一兩個攻勢嘅，佢好多射門下。其實你可以話有啲 miss chance， 但係佢唔係走到咁嘅位，邊有得射啊？好多時候佢就走到嘅位。咁佢嘅功架大家其實都睇到，今季佢嘅把握力其實係幾好嘅。尤其是你見一開波頂埋去禁區，一控一射，其實唔易射㗎都。嗰啲波佢都入到，真係都唔錯㗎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可以揾多幾個中場去配合下，係打佢一個中鋒，其實都係一個不失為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係咯，遲下費倫邦出翻嚟啦。總算叫做可以緩解一下啦，即係我哋啲傷兵都可以陸續做翻嚟。沙拿要打非洲杯，亦都冇咗加寶啦。受傷，有消息話都係一兩個禮拜啫。多個人用啦，但係可以趁住依家再睇下呢個陣式究竟係 work 唔 work 咧？甚至乎後生仔細路仔嗰個左翼個僆仔真係可以俾佢試下啦。
其實今季要求好簡單，前四就算啦，唔好再講咩爭標啊咩成啊，有就都固然好啦，冇啊俾個後生仔吸收下經驗，早啲打翻上嚟，咁可能啊仲好啦。咁啊，另外想提一提啦，就係基艾莎。基艾莎就真係唔係好明示咯。點解唔用咧？唔用多啲咧？唔正選都早啲出嚟啊！你睇下佢臨尾俾阿莎拿嗰啲波，呢個球員嚟到，可能真係傷患令到佢即係有一個機會，佢已經好珍惜啦。咁我覺得佢都真係好無私。呢啲咁嘅球員有往往喺球隊可以發揮到一個好大嘅作用。情況就好似以前古治，古治勤力，你話好好波咩？唔係喎，佢又唔係話特別係入得好多波，但係勝在勤力，肯走肯勝，波到人到，呢啲球員落嚟嘅功勞其實都唔少。基艾莎睇嚟有啲似似地，但係佢比古治好嘅就係佢個埋門能力其實唔弱嘅。咁希望基艾莎多啲用啦。你話怕傷咁樣，講冇辦法啦。如果唔係，其實真係要俾多啲機會佢。呢啲球員難能可貴啊，尤其是千零萬鎊。你問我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水貨千零萬鎊蝕啦。你問我覺得一啲都唔嘥。千零萬鎊依家買得咩球員啊？佢嘅表現，我覺得已經係你唔可以話佢表現得好好啊，哇好值啊咁樣。但係我覺得絕對對得起呢個價錢。我覺得以佢嘅勤力、要嘅態度，我覺得呢啲球員不可多得。咁今日係講咁多先啦，好啊，多謝大家。